歡迎咧再次嚟到我哋物理工作室嘅呢條 channel 啊！我哋今日第一集咧就會去解下啲 mechanics 嘅題目咯。我哋今日咧會揀咗2013年Paper 1A 嘅第5題咯。呢一條嘅命中率咧係44%嘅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呢條題目究竟發生啲咩事咯。嗱，呢條題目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話有一件20 Newton 咁重嘅物件掛喺條繩上面，而家咧你用 F 咁大嘅力咧去拉佢啦，令到呢條繩咧同埋呢條虛線之間嘅夾角咧就係25度。問你呢個 F 究竟個大小係幾多咧？咁樣嗱，做呢條問題咧，其實有兩個辦法個，一個咧就係典型嘅我哋成日喺學校都會做嘅 resolve component 力嘅分解嘅辦法。原來除咗呢個方法之外，仲有一種必殺技去做呢條題目嘅喎。呢個必殺技犀利啦，只用2步啫就可以解到呢個問題嘅答案㗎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喺學必殺技之前，我哋都回顧翻一啲基本知識，點樣用 resolve component 力嘅分解去揾到呢條題目嘅答案呢？嗱，好啦，所謂力嘅分解 resolve component， 顧名思義就好似我哋而家做嘅嘢一樣咯噃。你呢度見到一條 tension 啦，粉紅色嘅呢一條，咁我哋將佢拆做打戙同打橫。同樣道理，你將呢個 F 打斜嘅又拆做打戙同打橫，呢個咧就叫 resolve component 力的分解啦。用完呢個之後，由於你知道呢件物件係現 equilibrium 係平衡㗎，咁所以我哋就會話俾人哋知打橫嘅呢兩個力相同。咁當然啦，呢啲角度你係可以自己計出嚟啦，你就會寫到第一條式。跟住你就睇啦，打戙呢兩條加埋應該同向下嘅呢一個20係一樣嘅喎，咁你就會寫到第二條式啦。咁我哋就話你就睇到 x component 睇到 y component 咯喎。咁用一啲 trick 稿嘅技巧，你就可以解到答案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啲 trick 稿有錯嘅話，咁就麻煩啦，因為其實你見到啦，啲公式都幾複雜嘅喎。好啦，所以我今日亦都教大家一個必殺技去解呢條題目。但係學呢個必殺技其實係要温少少書嘅喎。乜嘢呢？其實温原來呢個必殺技嘅背後用嘅原理就係 moment 力舉。好啦，咩係力舉呢？簡單嚟講就係話我哋想像一支棍先，想像一支棍先。好啦，咁呢支棍有一個支撐點，有個支撐點我哋叫 pivot。咁你俾一個力我啦，呢個力咪 F 咯。好啦。咁當然個力放喺邊度，會令到呢支棍可能有陣時順時針，有陣時逆時針轉嘅，所以 moment 力舉係有方向嘅。咁但係考試有陣時就會叫你計下呢個 moment 嘅大小，一陣間我哋嘅必殺技亦都係計下 moment 嘅大小，所以我哋要識得 moment 嘅公式，力舉嘅公式。原來力舉嘅公式取決於我哋用力度嘅大小 F， 佢哋之間呢個力同埋支撐點嘅距離，我哋叫做 moment arm 力臂 R。再乘翻 sin theta，theta 當然係指緊 R 同 F 之間嘅夾角啦。好啦，咁如果當你記得呢條公式之後，嗱，我哋嘗試下 apply 呢條公式去頭先嗰條題目，就係呢個必殺技啦。你一陣間發覺，咦，2步真係做到答案嘅喎。嗱，望一望咯喎，而家當呢個咪就係支撐點咯。呢度咪就係嗰支棍咯，長度就係 L。好啦，而家原來有兩個力都想令到呢一個咧產生 moment 嘅喎，想令到呢一條繩分別就係20 Newton 同埋 F 啦。咁所以你就會發覺，咦？呢個20 Newton 係會令到佢作順時針嘅力舉 clockwise moment，F 會產生個逆時針嘅力舉 anti-clockwise moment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要平衡，咁呢兩個一定要相等。好啦，我哋而家apply埋啲公式落去望一望先，因為啲同學一路望嘅時候，咦，呢啲公式點嚟㗎？好啦，先睇呢個20 Newton先，即係呢一個力先，力係20，距離係 L， 啱唔啱先 ？sin 之間嘅夾角，好啦，呢隻65度，我估你應該識計嘅，咁所以呢度嘅夾角就係65加埋呢度90啦，係咪？65加90，咁咪呢個就係順時針 clockwise moment 咯，等於逆時針嗰個。好啦，力就係 F， 距離呢度係 L， 夾角係90 sin 90。我諗今次唔使 trick 稿啦啩，就咁撳計數機，2步計到答案。好啦，比較翻頭先
係咪呢個方便好多呢？所以今日嗱，除咗幫你解釋咗呢條題目之外，亦都幫大家温咗 resolve component， 亦都幫大家，原來介紹做呢啲題目唔止 resolve component 嘅喎，仲有呢個 moment 力舉嘅方法。嗱，第一集咧就去到呢度先。嚟緊每一集我哋都會一路咁解釋一啲 DSE 低過50% 嘅題目嘅答案。喺個過程入面，亦都會解翻俾同學知常見嘅物理 concept 會係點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 channel 之後，唔係淨止話我識做 MC 咁簡單，係真係學到愛上物理，甚至係去認識物理，點樣去解一條題目嘅方法。好啦，今集去到呢度先，下次再繼續，拜拜。